好啦，我哋翻嚟啦，我哋講咗兩個愛嘅語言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最後呢，你聽我講晒五個分類之後呢，咁我哋就會講下點樣區分，然之後講下呢，究竟你係屬於邊一類，然之後呢，你去點樣去同你嘅家人、同你所親近嘅人呢，去認識佢屬於邊一類，然之後我哋點樣去面對啊，點樣去交流啊等等。咁我哋先講晒五類先。好，第三樣嘢呢，第三樣嘅愛嘅表達呢，就係愛嘅禮物，好重要，亦都係好簡單、好直接、好具體。愛嘅禮物就係禮物嘅意義呢，其實亦都係同樣。上帝喺裏邊都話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佢嘅獨生子賜俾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上帝咧都同樣用呢份嘅愛係好具體嘅，將佢嘅愛子賜俾我哋。更加以弗所書2章8至9節話：你們得救本乎恩，也因着信。這並不是出於自己，乃是神所賜的。都係一份嘅禮物，禮物係咁樣送俾我哋，唔係出於行為，免得有人自誇。所以裏邊咧禮物咧係一個好具體，將一樣嘢見唔到嘅愛，好抽象嘅嘢咧，化為一樣嘢好具體嘅事情咧，去表達出嚟。所以咧禮物係一個具體嘅象徵，愛嘅思想就由呢個禮物實際咁樣表達出嚟。所以禮物嘅價錢咧唔係重要嘅，可以係買翻嚟自己揾嘅，或者自己做嘅都係一份禮物。不過好重要嘅就係禮物咧唔係一個交易，係咪啊？所以聖經裏邊頭先我哋講，上帝俾我哋呢份禮物都係乜嘢啊？唔係出於行為，唔係出於自己，係完全一份禮物。禮物嘅意思就係乜嘢啊？係白白嘅。如果你努力做完之後，我俾你嘅，咁呢個係咩啊？你做咗啲嘢，我先俾你嘅，呢個係咩啊？係你嘅人工。係一個交易，係咩啊？上帝嘅救恩係禮物，就係白白，係完全出自愛嘅私語，先係禮物。所以禮物呢，唔可以當作酬勞，否則變成交易啦。不過今日好多家長，我哋都有時候不經意地將禮物變成咩啊？交易。點解？你考試成績好，我咪送禮物俾你，乖，我就請你食粒糖。咁呢個獎賞全部都背後要咩啊？係有原因嘅。我努力賺翻嚟嘅，我唔努力呢，就冇噶啦。咁呢個呢，係咪禮物啊？嚴格嚟講唔係禮物喎，係咪啊？呢個係交易，係要努力賺翻嚟。所以真正嘅禮物呢，係應該點啊？係唔附帶條件嘅，係純粹係俾你。更加禮物呢，唔係賠罪嘅工具喎。有啲家長好中意送嘢，好中意買嘢俾小朋友㗎。點解啊？其實某程度呢，內心裏邊覺得我冇時間陪你，我覺得虧欠咗我自己嘅小朋友，我做得唔夠好，所以呢，就最簡單嘅方法就係點啊？補償，買多啲，你要乜嘢我就俾咩你啦。有時有啲家長係咁樣，喺小朋友嚟講，所以有啲小朋友無論家長俾幾多嘢佢都唔開心，因為佢最渴望嘅唔係呢啲嘅補償，佢都知㗎。夫婦之間同樣都係咁樣，情人之間同樣都係咁。你送嘢俾我，其實佢感覺到你只係喺度咩啊？做緊補償，或者係一種酬勞。呢份唔係禮物。禮物係愛嘅象徵，係真係完完全全係出於你對呢個人嘅愛，嗰份嘅接納，無論佢幾好或者幾唔好都好，你都愛佢，而將呢份嘅禮物俾佢。所以呢個禮物唔着重係金錢個價值幾多，有時呢份禮物係你一種愛嘅表達，呢個先係最重要。所以喺裏邊我哋話送禮物係一個言語嚟嘅。平時特別嘅日子一定唔會忘記送啦，係咪？咩叫特別嘅日子啊？
生日啦，係咪啊？仲有咧，如果兩夫婦之間嘅嗰啲乜乜紀念日啦、拍拖紀念日啦，有每一對都唔同喎，有啲即係第一次去邊度嘅紀念日，好多紀念日㗎嘛，係咪？咁啊睇你兩個啦，係咪？即係呢啲日子咧，你要送禮物咧，佢代表你點啊？你記得呢個人喺我心裏邊，係嘛？係份愛嘅表達。所以除咗呢啲特別日子，有時候平時嘅日子咧，突然之間一份嘅小禮物咧，都會點啊？都係重要㗎。之前喺網絡上邊睇到一個老師，佢話佢好中意送小朋友送禮物俾啲學生㗎。佢話我去邊度嘅時候，突然之間我見到呢份禮物咧，我就諗起你，咁就我送份禮物俾你。嗰個學生咧收到份禮物，最開心嘅唔係嗰份禮物，最開心嘅咩啊？因為老師話俾你聽，我諗起你，係咪？呢份禮物背後嗰個心意就係話，我諗起你，我記得你啊！你唔喺我面前，我仍然記得你喎。我喺佢嗰度見到呢份禮物，啊，呢隻紅啤啤，我呢隻紅啤啤好似你啊，所以我買個紅啤啤送俾你。哇！個小朋友甜到咧，即係啊，明唔明啊？嗰份禮物係愛啊！接受禮物係對方要愛嘅人，所以咧，你基本上咧，如果我哋一陣間最後會講，每個人有唔同嘅特徵。如果對方係一個禮物人啊，我成日都話係對呢個禮物係特別重視呢種具體嘅象徵咧，基本上咧，你送咩俾佢咧，佢都會點啊？好開心。所以唔係淨係貴嘅嘢，有價值嘅嘢先嘅。其實有啲心思，你用個手工，哇，執嚿石仔自己油到嘅靚靚，畫個公仔喺度咧，佢可能會更加咩啊？更加開心。點解啊？因為係表達緊背後嗰個愛。所以唔係交易喎，所以唔係咧貴就係代表我愛你多啲，而係你裏邊嗰個心意先係最重